Hello， 大家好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 歡迎大家返到嚟得閒吹水啦。咁今集呢，又要講下呢位酷嬸啦。早前呢，喺直播嘅時候呢，有啲網友啦問佢，咁你會唔會而家做直播啊？佢就答冇啊，而家冇做啦，都已經講過噶啦。大話就係大話，遲早呢都有一日係會穿嘅，因為曾經做嘅嘢呢，必定係有留痕跡嘅。而當初呢位酷嬸呢，將隻鑊卸晒俾我啦，表面上呢就好似好成功金蟬脫殼咁，但係原來喺抖音呢，佢都大受俾人攻擊嘅喎。當然啦，當初河馬舉起你嘅 logo 嗰陣時，擺到明就係抖音唔係 YouTube 噶啦。而且呢，呢個酷嬸呢，仲改咗個名叫做 Elena 鹹豆漿，呢個名呢，真係襯到不得了啊！幫你諗呢個名嘅人，簡直要讚下佢一絕啊！點解我咁講呢？因為呢個名呢，如果係用喺酷嬸身上嘅，就可以解說成為佢內裏嘅意思呢，就係話佢 Dorina 老油條咁解。不過都係估下嘅啫。咁佢做呢個抖音嘅直播呢，就係感謝阿峰峰啦，再一次同阿酷嬸去道歉或者澄清翻件事嘅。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一個直播啦？嗱，大家發唔發現到呢？如果佢哋係同出一間公司嘅時候呢，唔多唔少呢都揾到一啲痕跡嘅喎。譬如戰速個戰字啦，佢會係將個字拆開嚟寫嘅。呢啲咁嘅做法呢，不嬲都係蒲鋒鋒特有嘅，就等於可伯呢，有一次做直播嘅時候就公餘剩3日，公餘剩3日係咁碌。大家又記唔記得我曾經講過嘅馬高 solo 或者馬池呢？喺抖音入邊嘅馬池看世界呢，佢嗰度都有寫明嚴希兒嘅。而根據喺 YT 即係 YouTube 裏面嘅直播期間呢，問到阿酷嬸有冇做直播嘅時候，佢嘅回應係答冇噶嘛。有啲聰明嘅網友呢，就問佢有冇喺其他台嗰度做呢？咁當其時呢，阿酷嬸呢都答冇嘅。咁其實呢，當其時佢咁答嘅時候呢，我已經覺得好奇怪嘅啦。因為我記得蒲鋒鋒自己喺 YouTube 嗰陣時直播講，都同佢做過幾次一齊嘅聯播嘅喺抖音嗰邊，而且仲講到個訂閱人數係唔差嘅添。咁根據翻呢個抖音嘅記錄呢，最快一場直播呢就會喺2025年3月27號12點呢就會進行直播嘅。而呢個賬戶呢，持有嘅粉絲呢，已經係高達3000個人嘅啦。不過就唔知呢一個係大號定小號，因為我真係本人唔係咁熟悉抖音啲嘢。咁好明顯啦，呢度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大話啦。而大家呢，仲唔知記唔記得2024年呢12月9號之前幾日呢，就咁啱係阿蒲鋒鋒嘅河馬襲擊人類事件喎。之後阿蒲鋒鋒呢，究竟用啲乜嘢方法嘗試幫阿酷嬸洗白嘅呢？咁我哋一齊聽下。會我係肥西嘅幫手呢？因為呢，其實我哋唔好話我哋啦，我淨係代表個人立場啦。當時候係對咁阿蒲鋒鋒呢，反應好快，得知自己講錯說話啦。就唔應該用我哋呢，就即係一群人啦。佢應該係獨立嘅個體嘛，因為佢成日都話自己一條欄孤身作戰嘅。嗰個 Hi Hello HK 1.0 2.0嗰位女士係有懷疑嘅。喂，佢仲有佢仲有3.0 4.0喎。大家睇下呢位酷嬸幾落力咁煮重我咪？係啦，專之係對嗰位女士係有懷疑啦。咁但係點解嗱？仲有點解兩把聲分明？阿蒲鋒鋒喺呢度都未講出懷疑啲乜嘢，又或者係咁講啦，係一啲乜嘢原因令到你覺得懷疑呢？人哋都未講出原因，就即刻撳鐘搶答啦。兩把聲都唔一樣，咁點解會懷疑呢？同嘅喎，咁你點解要指向我呢？嗱，因為嗰陣時係咁嘅，我簡單啲同大家解釋一下啦。OK，當時呢，咁大家細心啲聽下佢點樣老作法喎。咁我就連有一晚啦，我就連咗線阿酷，咁連咗線之後呢，
咁然之後大家傾偈啦，咁傾到一段時間，咁佢就話我係咪幫阿河馬教佢呢個叫做播音樂啊咁樣？等等先，咁我就講等等先。嗱，你係哇！大家感唔感受到嗰種氣勢，幾有大家姐風範？嗰日係你刻意去私聊我、私信我，係你今晚開唔開直播啊？咁我話冇諗過開喎，我話做咩啊？你話你想同我連線，咁你當時咁樣揾我嘅時候，你係咪有目的性喎？冇目的性，當時我揾你純粹係見你講開呢個話題，咁大家又係廣東話。咁我就諗住連你咪一齊去講咁樣，因為有陣時一個人講比較悶啲啊嘛。你開頭係咁講，你開頭係咁講。你一連上嚟都係咁講。係啦，純粹係想有多個人咁一齊去講咁樣先，好過下自己 solo 咁去傾咁樣啫。係因為你話你講河馬講唔起啊嘛，冇乜人知啊嘛。咁我直接啲講。講到呢個時候呢，暫時除咗頭先所講嘅問題之外呢，就暫未有其他問題，再聽埋落去。講下個大綱啦。咁其實嗰陣時呢，就同阿酷去連咪呢係冇乜嘢嘅。咁連完之後呢，呢位蒲峰峰呢又開始講下個大綱喎。咁你係咪作文呢？點解會有個大綱嘅呢？就第二日，咁我同阿酷連嘅片呢，就俾佢當時唔信嗰位女士，咁就擺咗上去佢嘅 YT 嘅 channel 啦。咁放咗上去之後呢，又冇打格又冇剩喎。咁然之後成條片原封不動咁擺上去喎。有興趣想知道真相呢，就唔該麻煩呢，去返Malaysia5有趣網友留言專區嘅上集同埋下集，去睇返究竟蒲峰峰佢哋做過啲乜嘢，點解我要留呢一條片，而呢條片係重要嘅證據。我當其時係並冇講過話蒲峰峰係四眼仔，或者呢條四眼仔係教直播播歌個位，全部係由一位網友寫嘅，而阿酷嬸呢就讀返出嚟。咁究竟關 Hi Hello HK 2.0 YouTube 嘅 channel 有咩關聯呢？咁再要係個標題係寫話懷疑我係教河馬播音樂啊，又話懷疑我係點樣驗啊啲，咁我當然係好反感㗎啦，係咪？呢位個名叫蒲峰峰嘅人呢，可唔可以提出以上你講嘅證據呢？同埋講到尾呢，你亦都講唔出因為啲乜嘢事而懷疑我呢？大佬啊，你又係咁口講口賠，邊個信你講嘅嘢啊？唔好靠人多，跟住之後係咁十傳百，百傳100咁樣講，係咁講碌爆佢呢，就有人信喎。講真呢，可能呢個方法呢，係可以令一啲人呢相信，或者某部分嘅人呢，只係可以蒙騙一排嘅啫。當我真正企返出嚟對返件事，好多真相呢就會自動浮上水面嘅咯。咁就一直就追住阿酷，因為我唔識佢 YT 嗰個朋友嘅，咁我係因為同阿酷連咪，咁然之後條片就俾佢。我話知你同邊一個聯咪啦，就係因為你蒲峰峰同你嗰個嚴希兒上阿水哥個台，直指話 Hi Hello HK 2.0 YouTube 嗰個啊嘛。證據呢？同埋我最想知道你用乜嘢概念聯想到我係有關聯呢？個 partner 嗰陣時佢唔信嘅 partner 啦，而家唔係佢 partner 嚟噶吓，反咗面嘅。咁當時佢嗰個朋友就擺咗上去，咁我就一定係唔信嘅條氣，咁所以我就講到明就係沉啦，就係條氣唔鋸唔忿氣，輸咗一版俾我。本身你係想屈我 Hi Hello HK 2.0 YouTube 個台係25團隊啦，或者係教河馬直播播歌個位啊嘛。當時就追擊阿酷，咁後來我係發現咗係一場誤會嘅，咁所以我喺直播間呢亦都有公開。點樣發現係誤會啊？後期咁你同我私聊嘅時候有解釋翻成件事，就話嗰個唔係你 YT 還 YT， 抖音還抖音 YT 嗰個人呢，佢將佢條片發上去呢，你控制唔到嘅。咁然之後我就同你講，我話大家一齊落晒假啲嘢，咁你就話落假啲嘢，大家一齊咁就和氣生財。咁我話冇問題啊，係嘛？你而家係冇問題噶，但係你誣衊咗我 Hi Hello HK 2.0 YouTube 嗰個係25同埋直播播歌。
咁仲要去埋阿水哥嗰邊大肆宣揚一啲只係你個人推測冇真憑實據嘅嘢，向我潑污水喎，我梗係要攞翻晒所有證據證明你講嘅嘢係大話啦。咁我所以就將嗰條片，我自己講你嗰啲片咧就落晒架啦。哎呀，我唔記得咗叫人錄屏啊，死我啦！喂，搵人錄屏啦，由頭嚟過啊，好唔好啊？由佢啦，聽明啊明唔明啊黎明啊，算啦。唔係，嗱，其實今日點解我會專登叫阿 Cool 開呢一場直播咧？有啊 ，J.M. 幫我錄緊啦，有人錄緊啦，唔該。OK， 係啊，因為好緊要，因為而家有好多啲三姑六婆啦，咁我唔係講 YT 嗰邊啦，我講翻抖音呢邊或者係影音號嗰邊，咁有好多嗰啲內地嘅一啲博主啦，又唔係好清楚成件事嘅來龍去脈，咁然之後就攞住阿河馬早2日播嗰條片出嚟。呢度已經解釋得好清楚啦，因為河馬拎住嗰個係抖音號嘅 Hi Hello HK 啊嘛，而並不是 YouTube 嘅 Hi Hello HK 2.0。咁個矛頭梗係指向你阿 Cool 嬸同埋你阿四眼仔蒲峰峰度啦。咁然之後就走嚟係話阿 Cool 有機會係25啊。我都係點樣講佢啊，成嗰啲，咁我覺得咧，直情係深潛嘅幕後黑手啊。OK， 咁證明好多人唔係盲嘅咯，亦都唔係好似你哋想象所諗，做幾場大龍鳳啦，去洗人哋個腦，人哋就會相信你個套噶。咁都要好視乎信你哋嗰班網友咧啲質素去到咩 level 嘅。咁我要講清楚啲啦。如果因為我當時所講嘅內容，而對阿 Cool 有任何嘅誤解，我喺呢一度咧鄭重咁幫阿 Cool 係澄清，兼且啦，我喺呢度同阿 Cool 係講聲對唔住嘅，當時係我誤會，咁聖人都有錯，我唔會係冇錯嘅，咁我好喺呢度好大方咁承認係我嘅問題嚟嘅。咁啊，但係喂，我見到你咧 YT 嗰度咧，點解要多謝空姐？空姐屈得我最金，屈得我最深嗰度。空姐啊，嗱咁樣講啦，我冇睇咁多 YT 嘅嘢嘅，我亦都唔係好清楚嗰啲叫做邊個同邊個係有咩因。哎呀，而家就扮無辜，我唔清楚噶，但係咧就識每個台都摸下，打聲招呼，say 個 hello 咁樣啊。咁當然係唔少得每個群組都派啲人入去收下風啊，又或者用你啲超必咧就指鹿為馬，將啲是非咧又誣衊喺邊一個台做噶呢啲咁嘅行為啊，即係等於你之前話係美麗用咗我條片呢。其實簡單一句，將內地抖音嘅手法搬嚟 YouTube 啫嘛。怨情仇各方面啦，咁純粹就係話大家都係講河馬，咁我啲片呢，就喺 YT 嗰度有發出嚟啦。咁作為一個 YT 嘅細台啦，啱啱先至做咗幾日 ，OK。咁我覺得一啲大台嗱，阿 Cool 嬸講得啱啊。點解你阿蒲峰峰做 YouTube 只係短短幾日就即刻可以增至到個訂閱人數有5000幾呢？恭喜你！係啦，一啲大台啦 ，OK。不論你係嗰邊嘅任何一個大台啦 ，OK， 講緊比我多 followers 嘅都叫大台，哪怕比我少嘅，我都覺得大家係做緊同一樣嘢。咁我覺得人哋去用你啲片，或者人哋喺個台度提及你，唔係必然嘅。咁人哋提及到啦，又或者人哋用你啲片啊，咁大家都知道個源頭出處啦。咁講到尾咪就係一句講晒，歡迎人哋用你啲片咯。咁你係嘈咩呢？又自己刮自己個嘴啊！咁我覺得呢樣嘢係我講聲唔該嘅。喂，峰峰啊！哇！聽唔聽到呢個 Cool 嬸啊？突然間嗌佢做峰峰啊！你發花癲咩？峰峰，你之前仲開口埋口講四眼仔嘅喎，而開口呢話佢係四眼仔啦，又或者係直播歌個位呢，都係阿 Cool 把聲嚟嘅喎。我已經係播過出嚟啦，有興趣就睇翻啲舊片啦。你嗰條片啊，講咗如果你係屈我啊，要送幾多個嘉年華？聽到未啊？人哋之間係有交易噶，送嗰啲咩燈牌啊、嘉年華啊，或者嗰啲禮物嗰啲呢。
你唔係冇咗件事啊？嘉廉話我出糧先啦，冇錢啊！唉，YT 啊，5000幾訂閱啊，你看着辦啊嚇！OK， 唔係，因為我就係聽唔聽得明啊？最大嘅功勞就係因為阿酷嬸幫咗佢一把，推冧咗我，就諗住可以捧佢上去啊！明唔明啊？真係好心你哋啦，一個50幾歲，一個40幾歲，玩埋啲小學雞嘅嘢，仲要玩得咁失敗添。我有陣時都覺得係咁嘅，做人呢，錯就要認，打就要企定，係咪先？咁做錯咗嘢，冇理由要人哋去承擔嘅。咁我好簡單就係當時因為我嘅誤會 ，OK， 而導致阿酷就而家俾人講，咁我個心都過意唔去嘅。咁所以我喺度同大家澄清翻，包括嗰啲咩八謝、九謝、乜嘢、Bobo 謝嗰啲，唔好攞呢樣嘢嚟做文章啦。當時係我錯 ，OK， 即係點解要講嘅你可以講我。即係頭先你話叫我一定要開，咁我其實我有深思熟慮嘅。咁我喺度諗，而家咁多喺抖音嘅啲人猜測我係心前嘅嘛。嗱，睇到啦，同一間公司嘅咪肯出嚟道歉咯。至於對我或者我個台嘅傷害呢，直至今日嚟講啦，都係用Hello雞啊、呃錢啊，又或者啲好難聽嘅說話呢去形容我。咁你而家明點解我咩原因？我每日都要拎出嚟 fit 你哋呢班人間嘅渣仔啊！覺得點啊？阿 Elena 鹹豆漿同呢位蒲峰峰，究竟我又做過啲乜嘢，促使你哋聯想起我同呢隻河馬係有關係啊？你所講嗰啲 message 啊、群組啊，你哋究竟知唔知我連 WeChat 都冇噶？係直至阿酷嬸叫我 download 呢個 apps 落嚟用，我先有噶咋。望清楚啦，2024年7月21日啊，阿酷嬸，唔好意思，之前連 WeChat 同埋回鄉證我都冇。你揾個人屈咧，唔該近磅啲，合邏輯性少少啦，唔該。雖然呢，佢條直播呢仲未播晒，但係呢，我相信呢，聽到呢度呢，大部分嘅人呢都開始明白了解，你竟然屈一個冇回鄉證、冇 WeChat account 嘅人，係做25仔聯絡河馬。你講出嚟覺唔覺得係笑話？咁今次呢，就分享到呢度先啦，暫時下集再講過。希望各位呢對我今次嘅分享滿意同收貨啦。咁下一節我哋再見啦，又係時候講拜拜。